3部電梯之中，只有左右兩邊先可以去到忠孝街地面嗰層。一出去有個綠色專線小巴站之外，左邊就由英軍發展何文田上蓋項目第2期朗然峰，而右邊就係我哋今次要出發嘅項目何文田上蓋項目1期如一，由華懋發展。呢條片屬於幾長，今次嚟睇幾個單位，可以按翻時間每一節或者畫面上面嘅時間軸睇翻2房或者2間3房套嘅資料。地鐵站一出呢，就要經呢個位，經紅綠燈過嚟呢邊，直接呢就去到如一嘅正門。我嚟咗少少，業主又未到，咁啊周圍望下啦。最大件事就回旋處上面呢棵樹，點解會搞成咁嘅？沿途大門口見呢啲園藝都做得幾靚嘅。大門口呢幾粒字呢個顏色呢，我又唔係金又唔係銀，係偏向呢啲鈦金屬，但係淺色，都幾夾嘅牆身。外表睇個佛沙得幾靚嘅都。項目位於何文田，賣價唔平，我就用翻真正貴價樓去評級呢個項目。現場睇一個建築風格啦，個大門口上面呢一截出到去忠孝街咧，其實都做得幾宏偉嘅。不過可惜對面咧嗰個山頭咧就冇人執啦，好多嘢飄下飄下，污糟。山頭呢啲咧就爭啲啊！背後深綠色好似膠紙嘅嘢咧，幫咗啲草生翻出嚟，之後會自動溶解，唔會見到。1-2個字之後，業主揸車到咗，上咗架車，順便去睇埋沿途入去停車場嘅園林設計，同埋停車場嘅寬闊程度。轉埋呢個彎，喺個大閘前邊，如果你嘅車身係比較闊身，有少少棘，呢一個車位對於比較闊身嘅車咧就唔係咁討好。大家見到左邊嘅陽光啊，個車場個感覺都好光猛，好舒服嘅，永遠有天然光，咁啊地方有生氣，總好過室內啲照明系統。今次陪同會員收樓就係第一座，收樓過程都順利。物管方面由港鐵做翻，喺會所有地方就進行翻收樓過程。多謝業主嘅邀請，陪同收樓。至於單位內部就唔方便公開。喺咁巧同一個時間發展商開放18樓嘅現樓作為參觀，咁梗係要上去上面睇下其他嘅單位啊。我分別去咗1A 座嘅 B 同 D 單位，同後邊一門之隔相連住嘅1B 座，大單位 A 同一個細單位嘅 C。經 lobby 入去已經有一個幾大驚喜，上到分層 lobby。圍身牆用上木器、天然石、5金件，多未必係好，最緊要夾。我自己欣賞佢咩呢？就佢嗰個石與之間呢套5金件呢，佢真係唔慳喎。上到現場啦，咁望埋冇乜嘢啦。佢本身呢就用木皮嘅，比較做得好啦。佢成個木皮呢由頂追落底啊，成幅原身過嘅。咁呢個真木皮啦，呢邊係用翻膠板。未入去單位之前，喺門口呢個維生板，由壁燈黐住背後個金屬件呢，係一個貴價有質感嘅做法。廚房後邊呢，就係應該係工人姐姐個地方啦，咁唔會太大噶啦，但望埋去咧都好企理嘅。咁我都曾經講過啲片啦，佢個地台就做低咗嘅，有乜事咧？呢度盛水咧都有一定嘅高度先至會上嚟，咁呢個位置咧全部都向下流，咁應該 OK 嘅。咁細細個，好精緻啊！後邊都可以俾你放下啲廁紙喺度。廚房呢啲鋪磚鋪得都 OK 嘅，但係啲掃口咧就爭少少啊。上面嘅 LED 燈咧，個放光個幅度我就覺得爭啲啊！現場你都就真實情況啊，望翻出面嘅景啊！我哋唔好理個聲音問題先。嗱喺度睇咧，佢本身咧 handle 位咧，就我覺得係相對地矮嘅，即係做得矮。目的點解要做個米咧？就係當你喺出邊去翻我個腰位置大概1米度咧，呢做開翻咧就容易啲啦。
所以由於係咁情況，因為呢度低咗，呢度都低咗成500，都有成差唔多成5寸。咁所以佢做翻呢個位咧，就唔係因為咁樣做低，係又要就翻露台出邊。嗱，睇翻佢個窗咧，同嗰個欄河啦，你感覺係幾靚嘅，因為夠薄身，好 slim 啊。而呢個咧有個弧度咧，現場睇下，佢包翻啲膠啊，個邊咧，佢接得幾靚喎。嗱，我係估唔到，我都唔記得當時睇示範單位係點樣啊。如果大家睇到咧，佢唔係齋塊玻璃喎，佢塊夾玻璃裏旁邊咧，應該仲有個 metal 位咧做埋去。嗱，呢啲手工錢嚟嘅啲，佢成塊大玻璃唔係就咁一塊夾完就算數，仲有條金屬鋁條咧做翻收翻去，即係話塊玻璃好 firm 嘅。其實因為左同右都會有嘢 hold 住佢。嗱，hold 還 hold， 佢仲有條罅㗎嚇，睇清楚呢條罅咧可以空氣流通到。呢個露台位做得唔平啊！嗱，現場入翻嚟睇咧，同當時睇嘅示範單位做法係一模一樣。整體上面手工啦 OK 啊，牆身嗰個擰嘅程度都開得幾靚啊！啲紋咧做得好靚啊，而鋪工咧起碼到位啊，唔會啲又趌起啊，又點樣？好啦，讚完啦，呢幅咧就做得爭啲啊！啱啱炸完佢添，呢個就爭少少啦，下邊個突得出啲，裏邊凹咗埋去。整體上面咧望埋去都 OK 嘅。喺洗手間裏邊咧，正常咧呢啲咧就係膠板嚟嘅，呢啲膠板，呢個都係膠板。但呢個壓線啊，就睇落去就應該似原生木嚟嘅。咁呢度咧就好難分，因為邏輯上係有陣時會用膠板嘅呢啲位。但係難分，即係話佢好脹啦。我係搞唔清楚邊啲係真木，邊啲係膠板。頭先我哋睇大門出邊咧，同翻呢個 handle 位咧，成個項目之前咧都係用呢種有少少好似蜂巢式嘅壓紋啦。咁我自己覺得都幾靚嘅，佢對應翻大門口都一樣。呢個擋音門咧，如果推出去左邊咧，咁就會壓咗開門嗰個位啦。不過又咁，因為張床咧會放喺我哋嘅右邊，而左邊咧就算佢推咗過嚟阻住你咧，你個路口位咧正路咧都唔會放好多嘢嘅又。呢個現在就係現場嘅真正情況收音啦。咁啊，大家聽到回音嘅。我而家喺度望翻落下邊，差唔多啦，絕對唔係一個靜嘅地方啦。咁個隔音屏放咗喺度，挨埋啲去，有冇聲音咧？冇乜聲音嘅，咁啊始終有高度啊。有陣時我自己咧會留意下我外邊呢個鬼面罩，咁啊現場睇就同示範單位睇過，我冇乜印象啦。但係呢個一睇咧，我覺得佢做得都幾靚啊，因為幾圓滑。正正現在中午時間咧，牆身嘅手工咧就唔得啦。你睇下。陽光埋到入嚟咧，你睇下一笪笪唔得啊，都未磨翻嘅一嚿嚿。嗱，現場真實情況就係咁啦。咁我出下廳去睇睇。嗱，咁啊睇下佢外牆鋪成點樣啊？嗱，呢個外牆鋪工咧都好靚啊！鋪得好整齊啊，好對位啊。不過有缺點，向外望就望返人哋嘅單位個工作平台個位置。睇完呢個之後呢，行過對面去1B 座，我哋睇一個再大啲嘅 A 單位。中途會經過一條短嘅走廊，前後2座啦叫做，跟住中間呢有架我叫做垃圾 lift 啦，跟住通往後排嘅。咁呢邊過去咧，亦都係一開門右邊咧，呢個玄關位咧，做一個櫃呢排櫃咧都好好用。我記得咧喺當時睇個現場示範單位咧，佢呢個係做咗個預裝修單位，
一模一樣擺喺度。呢幅牆身咧都做咗好多裝飾喺邊嘅。呢個長形大廳咧係一座1B 18樓 A 室。咁我冇記錯咧，當時我哋睇示範單位都有呢個則嘅。大家望埋去咧都好四正。咁入去咧就係一個大窗啦，左右兩邊都有 U 型工作台。咁而家左邊未開燈咧，就會爭少少。睇下先，我哋影到嘅。有陣時睇咧呢個大則咧，啲爐咧一望埋去睇到。有陣時見好多咧都係將個爐咧全部呢幾個3個模組啦夾得好埋。咁咧一闊啦，大概度應該大概900mm 呢種嘅 Miele。睇下先，開唔開到燈？開到燈，係嘛？個廚房咧，其實我哋平時睇邊啲單位大唔大咧？睇呢個3個模組，就算見到擺得密咧，就即係細；擺得開，咁啊企嚟啦。咦，喐㗎喎！咁呢個位華茂同地鐵一齊合作啦。呢個盤個層次係點咧？Mars 之中係比較高一檔嘅。你睇佢個做法就知啊。點睇咧？我哋咁你見到都係一個大大塊嘅門板啦。咁一般都係左右掩啊。佢咁拉出嚟，你見到個 drawer 啦。我企喺度咧，有陣時要攞嘢，我拉開咗，伸手就可以攞啲筷子碗。咁啊容易啲，煲就放下邊。咁呢個位置放到煲嘅嚇，我講係西式煲啦。而呢邊 OK 啦。有陣時最緊要咧就睇下邊呢個位有幾多。現樓真嘅，一望到。咁我手上呢部機咧都係感光率係比較高啦。大家會見到啦。我成日都喺其他盤都會提啦。嗰個熱水爐啊，其實一定貼牆㗎嘛，因為點解出熱水會辣親手，你冇人咧就擺近喺門呢個位置嘅，咁所以一定挨邊嘅。好啦，右邊咧下邊咧就係個熱水爐嗰個煤氣錶，咁裏邊個籠咧你可以用得好多下嘅。而左手邊咧埋邊咧就係 TGC 個熱水爐個煤氣爐。櫥櫃咧比一般嘅 mass market 係高一檔嘅。點解？你睇到啦，個櫥櫃底咧呢個金屬面啊叫做嚇，有時放煲啊會刮到噶嘛，咁佢 slide 得容易啲，所以咧就用咗呢種料。咁呢個位可以都係叫放到啲鑊倒入去都可以嘅。嗱，好恭喜咧，就冇犯到低級錯誤啦。洗衣機一開門開90度，咁啊足夠呢邊可以咧俾你有位放衫入去嚇。希望大家睇樓嗰陣時咧，就唔好以為個個盤同尺價就個個都係咁上下，都成日提㗎啦。你用咩牌子咧？嗰個臂咧，嗰個膠啊，其實係錢嚟嘅。即係櫥櫃面板可以好靚仔，表面上睇，但係膠咧一用 cheap 咧，普通咧，即使個櫥櫃就 downgrade，不過大部分人都未必咁睇。咁啊，既然講櫥櫃啦，同大家去分析下櫥櫃嗰個高燒質素係點樣去睇嘅咧？嗱，本塊石下邊咧摘落嚟咧，呢個咧係一個金屬條嚟嘅。你見到成個框都係有。咁其實你摸上去就知道咧，嗰個料實唔實正啊？睇到啊！跟住就睇個臂啦，當然即係講緊膠咩牌子啦。咁然後咧就睇個面板啦。咁面板咧好多都好靚嘅，你睇落去唔多覺，但係咧細心位就要睇下呢啲咁嘅支架啦。嗱，好似睇到上櫥櫃啦，上櫥櫃一打開，本身你望埋佢冇乜嘢，大部分人開完就算數。其實你睇啊，佢成個木廊下邊咧再加多一條金屬條，呢條鋁條。每一組啊就會一條嘅，我哋睇翻呢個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另外一個倉，即係我為之嗰個 compartment 一組，埋面一組。呢個由兩個櫥櫃兩組所組成嘅。你睇呢啲就知道咧，呢啲咧就俾錢嘢嘅。咁靚唔靚啊？睇呢啲啊。咁而 U 型工作台嘅右邊咧，都係佢哋嘅名牌啦。咁牌子唔需要多提啦。呢個我有印象，我哋睇現場示範單位嗰陣時咧係影過嘅。咁門口咧仲推門，哎呀好逼，
咁我成日都好中意用鞋去睇啦。我呢度門就窄啊，真係一隻鞋，睇下先，隻半鞋，咁入去睇睇嗰個姐姐個浴室啦，洗手間，sorry。呢個我想唔知，我隻半鞋先入得到，咁呢邊咧大概2隻鞋啦，咁我雖然知嗰個位好窄，咁姐姐必定要打橫入啦。咁鋪屋方面，工人姐姐房咧就鋪工就唔好講咁多啦。大家現場鏡頭影咧走唔甩啦，你見到呢一幅咧印個陰影啊，上邊咧就凸得出嚟。呢啲就掃得太悶啦。不過呢地方你冇要求太高啊，出邊廳靚先最重要啊。廚房睇完啦，我哋咧就入去呢個3房啦。走廊望埋去冇乜嘢啊，逢親地鐵盤咧啲收口位咧已經做晒喺度噶。維修嗰時方便啲啊。跟住再入去就係第一間房，望埋去大家都唔會投訴啦。企埋少少睇下個景先。由於都係喺漆咸道啦，呢個都有隔音屏放喺呢邊嘅。咁如果景觀，大家望望啊，滿唔滿意？咦，我哋遠望係睇到海噶。一望埋去邊個位咧？哎喲，OK， 我鏡頭應該 zoom 到最遠咧。你直望咧係望過咗去南灣半島，而家見到黃黃地色嘅地方咧，其實係137區，即係咧呢個位置將來你會見到咧成紮公屋放咗喺度，就而家見到，不過可能都要一段時間啦。喺日倉城再入嗰啲咧137區。好啦，右邊咧就係第2間嘅客人房啦。窗都一樣啦，咁唔再提太多啦。睇呢個櫃咧，以為冇乜嘢啦。首先塊石係靚啦，全部做晒倒角，仲要拋湖邊。呢啲全部都係手工錢嚟嘅。即係一個盤，佢個級數去邊度就睇呢啲，唔係就一塊天然石咁就算數。跟住裏邊咧，亦都個湖位食翻個盤底喺下邊，邊咧又係收咗倒角嘅。如果大家記得之前睇過，我撳翻條片講啦。呢個係咩嚟？呢個就係個隱藏式水箱，上面嗰個維修蓋要界翻呢幾條邊啦，你就可以將成個蓋咧就拎出嚟。大家睇清楚，佢係原身一塊石咧，捽磨出嚟嘅。你會見到邊咧，呢個凹位咧，重新佢真係呢個 canvas 星，佢真係重新磨過原身一塊。咁你要見到啊，呢啲係手工錢嚟嘅，佢唔係就咁無端端一塊石，係開料都要咁厚，跟住再用磨。呢啲跟晒紋，呢咪錢咯。貴在咩咧？一個位開咗，有個門仔。收唔收到嘢？老實就真係收到好少嘢噶。咁呢邊咧冇得開嘅，佢係直接咧喺呢個開出嚟，唔頂到門，跟住下邊仲可以拉個格仔。你話有冇用？起碼真係有誠意可以放到嘢，又唔會撞埋道門。有陣時咧，道門呢啲位咧開唔盡，冇意思，下下都閂埋道門咧。呢啲細心位咧就唔係每個發展商或者每個 interior designer 會諗嘅，因為諗下我唔做塊側板，我直接呢度開出嚟，或者簡單開都得嘅喎。呢啲膠啊，一隻40零50蚊，你又要錢㗎啦。你去做塊板又要冚，咁呢啲咪你成個呢個鏡下邊嘅櫃幾多錢？其實一睇手工，一睇設計就即刻知嘅。成個洗手間咧，美中不足咧就係呢個牆身啦。如果可以放多面鏡咧，我建議收樓嘅業主咧自己揾師傅做塊多個企身鏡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好喎。因為閂埋門啊，可能化完妝換完衫啊，亦都可以照一照鏡先出門口。我哋睇咧主人房啦，望埋去咧感覺良好嘅。不過咧，始終都係向住差唔多，咁就有個隔音
呢塊屏啊，咁就多咗個框位咯。但係呢個斜角窗望埋去都幾 OK 嘅。嗱，睇翻遠景咧，就係前邊咧就另一個發展商，或者叫做第二期啦。而左邊咧亦都係如一嘅第一期。嗱，喺現場睇咧，個地板個顏色嘅變化咧就唔會有好大嘅落差。整體上個地板咧，因為我始終未行過晒，唔知道鋪工啦。但係顏色方面咧都幾理想嘅，個色通都好一致，唔會有啲深淺色偏差太大，佢唔會出現喺呢個地方啊。呢個 UP 呢套組件個夾口咧嗱都夾得算做 OK 㗎。呢度左右就加埋前面就3幅夾埋嘅，都叫做夾得平啦，叫做望埋去 OK 嘅喎。而外牆呢個鋪工咧合格有餘啊！我見佢幾個嗰個 handle 位咧，我覺得好揸手。由於呢個位呢個弧位喺度啊，即係你手指公一揸落去咧，到力啊！咁呢個弧位咧，其實比較少見嗰套窗係咁樣嘅。咁呢個人體工學方面咧，我又幾中意喎。嗱，一望個鏡頭，大家都睇到同之前嗰個客房個洗手間咧，咁就你會見到都幾大分嘢。個盤身闊咗啦，呢個整體上面積都闊咗啦。同樣地咧，就係旁邊開塊側板，跟住咧就大櫃桶拉開，跟住又係唔撞啦。咁啊，再多一格嘅。咁呢個整體上嗰個容量咧就會比之前嗰個大啦，因為呢個主人房啊嘛，我哋3件頭嘛。洗手盆、坐廁同浴缸，佢就多埋一個啦。就我哋可以用企喺度沖涼都可以嘅淋浴。其實當時睇現場嘅示範單位都唔記得啦。咁但係現場睇咧，呢塊石做嗱，又係嗰啲手工嘢啊，真石啦，做晒4個邊包住，又做到角，唔介手，唔介皮膚啦。咁啊光咧就屬於矮身嘅光啊！嗱，有陣時成日都講，你要做呢塊石咧係碰埋去，呢度有3塊石一齊做上去嘅。咁啊，明顯地呢個做收口要維修嘅，咁呢2塊石就唔喐嘅。呢條咧金屬鋁條咧可以唔做㗎，佢做又係錢嚟。有陣時啲發展商咧直接做塊石碰埋去，咁啊算數。咁呢啲咧就係做多啲，咁啊靚啲又係錢啦。應該係咧啱啱做起呢個示範單位咧啲白英娘啲數口咧都未乾，咁呢個頭好中意睇現樓啊，因為有真相睇到啊！點解睇真相咧？對面嘅單位咧，室內可以做到好靚，但係室外咧有冇啲未做齊啦？譬如咧呢個堂環打側啦，你明顯見到咧啲泥啊未塞滿啦。咁啊旁邊呢個窗咧，嗰啲瓦仔啊甩咗，又重新補過，不過咧就飽唔滿啊！你會見到，而上邊呢啲咧就爭少少啊，即係剷走啲嘢。就應該要剷走埋嘅，咁啊整體上面都 OK 啊，因為嗰個磚底係黑色啊嘛，即係深啡色炭灰，一望埋去就好容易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嘅。咁啊，我有陣時好中意睇呢啲地方啊，因為啲細微啲鬼鼠位如果做得好嘅話咧，咁我又會加佢分啦。轉過睇同層嘅 D 單位，面積996尺，係一個3房套大廚房嘅開則。一入門口，左邊嘅玄關位有一個凹陷地方做鞋櫃最好。大廳有2部大嘅冷氣機，一左一右啦，一邊就客廳，一邊係飯廳。咁入到呢個廚房咧，就醒起我哋嗰陣時拍條片咧，曾經講過呢個則咧，嗰個廚房我係中意嘅。咁啊，現樓終於睇到啦。
咁嗰陣時我曾經都講過就係一塊大玻璃，佢咧就係左右兩邊一開咧就向外掩嘅。最重要咧，我自己就覺得有陣時喺廚房做嘢啊，擺滿晒嘢去做一個 preparation， 煮一餐晚餐，而台面咧夠多位咧係開心好多，同埋可以一兩個家庭成員啊，可能婆婆同媽媽一齊啊，同埋個女咧一齊喺度煮嘢就好開心啊！咁點解咧？最重要係擺到嘢啊嘛！咁頭先我講過啦，3個模組擺喺度咧要夠闊，所以咧呢個係一個900mm 嘅 Miele。另外一個台面放嘢就好啦，擺幾碟嘢仲可以伸延出去啊嘛。而呢個闊度咧係足夠咧，即係做一個豐富嘅星期六日嘅成家人食飯嘅晚餐咧，夠位做啊！我自己係好中意呢個職嘅廚房嘅。咁啊，呢個當然係大單位啦。嗱，咁咧仲有呢個細細地嘅小島嘅埋便地方啦，叫做佢啊可以點樣咧？你可以放下電飯煲啊，放下水煲放喺度，咁啊唔會壓咗右邊嗰個 working table 啦。咁啊其實好喎，斟水入嚟飲完就走啦。加上開門咧，嗱設計上面一開咁樣演出嚟，雪櫃擺喺邊，攞完嘢就即刻走，斟杯水又走得。嗱呢啲設計就好啦。擺得太近啦，呢邊咧其實唔係好事。好啦，跟住埋邊咧就應該係個姐姐個房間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算數啦。咁啊 ，OK 啦。洗衣機喺下邊，冇犯低級錯誤啊！開門開錯位冇。上面咁大就有個櫃喺度，足夠。咁我哋即時去睇睇現場下邊個位置。咁頭先個單位講咗，唔再多提啦。個空間 OK 啦，個爐咧呢個係熱水爐就放咗呢邊啊。如果埋邊有位，其實可唔可以出去褪過啲嘅咧？咁啊變咗呢邊我可以 access 到用到啊。咁呢個咧就當時嘅設計問題啦。咁啊右邊同左邊睇下先，呢邊啊拉架啦，右邊我覺得係開 OK。佢都係咁樣開嘅一組櫃，佢全部咧都係用一個大塊板個面板。咁呢個咧，我試下開先，又係我估應該開咗，俾人開爛咗。呢塊咧就係、面板咧係做裝飾嘅，應該用唔到嘅。咁下邊就蒸焗爐啦，呢邊亦都係咁樣拉嘅一整爐。佢側板打開，咁上邊就唔多介紹啦，都係咁嘅應該都。咁再兩邊啦，側板呢個，咁空間足夠啊！咁去到而家現樓啊，呢度都係咁樣搖下搖下咧，我相信咧大部分嘅業主到時咧，除非記得，否則熬得多呢塊板應該都爛啊！廚房旁邊咧就係個 UP 啊，咁 UP 望出去咧就黑掹掹噶，你唔好預期有啲乜嘢。冷氣機維修地方啦，從個 UP 出翻嚟咧就有大廳啦，咁啊望望景啦。咁由於前面開窗啦，我喺 UP 咧嗰啲風咧都喺後邊吹翻出去，好好風嘅。現場就係咁啦，咁收音咧聽到呼聲嘅都係。左邊客房一間，再入係第二間客房，右邊呢就係客廁。主人房入到嘅感覺，算咗好闊大嘅。現場我睇呢嗰個闊度，哇，好足夠。你擺個 king size 嘅主人床，呢啲真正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啊！好闊啊！咁而後邊咧，你想唔想做一組到頂衣櫃就悉隨尊便啦，正路都做嘅，你做上頂咁啊，上到去個陣底啦，呢幅睇睇下次，睇睇主人洗手間，同頭先嗰個三房咧係一樣嘅排位方法。嗱，我哋離開啦，我估計咧揀三房咧賣點咧就係個廚房，我中意嘅單位係個廚房嘅啫。景觀方面咧就啱呢邊就自然啱㗎啦。
左右兩邊都係順向啊。咁我自己比較中意咧福呢邊係順向。咁最重要咧，我估係呢邊有啲低層嘅 tower， 即係 ABC， 可能尊貴啲。佢本身有位俾就，可能攞順之後咧可以放低嘢喺度。咁我相信呢邊可能會係啲貴價啲嘅單位嚟嘅。咁唔知係咪啦？睇完成個項目嘅現樓交樓質素咧都幾高嘅，包括大堂啊、走廊啊各部分都係，尤其是咧窗外邊嘅五金件咧都非常之高質。趟門同套窗嘅料比一般嘅 mass market 係高一檔。如果有機會去現場燙下套窗，感受下個重量同個質感，就好似一架歐洲車同日本車三門嘅感覺。最出色嘅地方就係呢個 Runabout 即係迴旋處上面呢兩棵樹啊，真係大打折扣。我哋嘅節氣已經踏入春天，棵樹望去冇有咁凋零嘅感覺。專科嘅園藝設計師冇又唔知，但係點解零零丁丁呢種樹會擺喺度，又夾唔到香港嘅天氣，而又真係諗唔明。而每一回出入都必定會望到呢個咁 iconic 嘅地方。但現場貼咗個告示，就話2025年嘅第二季啟用，估計咧就應該講緊呢邊呢個電梯啦，到時可以直接落去地鐵站啦。我哋溫故知新，喺出閘處一出呢，對住呢位就係如一何文田上蓋項目1期嘅 lift 口，將來一搭 lift 就上翻去平台。而2期由英軍發展朗然峰就需要搭電梯上多一層。一見到 OK， 左邊就係將來嘅電梯出入口。照咁睇呢，過多1-2月呢，兩邊都應該會開通。而中口街呢個單位長期都俾汽車通過，平時預設冇乜人過，長期都會係行人嘅紅燈。所以面向中口街呢邊朋友唔使擔心啲車會經常停下開下停下開下，大部分時間都係直行直過。希望今次睇現樓同埋實地考察幫到大家。如一仲有一半嘅單位仲未賣出，有興趣嘅買家可以慢慢揀。而2期嘅朗然峰賣出一大半，睇嚟如一唔減價有一定壓力。而朗然峰都即將交樓，我都期望佢哋嘅質素，原因兩個項目都係同用同一個建築商金門。咁見到金門梗係睇高一線啦，亦都希望參觀到佢哋嘅會所。唔知同1期交樓嘅質素去到邊度？我所指嘅係個 clubhouse。如一嘅會所喺右上角連結可以睇到，亦都將會播出。好快2期朗然峰就會交樓，亦都會開放現樓嘅示範單位。到時睇埋比較一下園林設計、會所設施嘅豪華程度、大廈大堂、分層單位、走廊嘅寬闊情況，成個屋苑嘅氛圍配唔配合翻何文田呢個地段，一起作比較，咁用家或者投資者去買呢個項目先至比較公平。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記住訂閱，下次就唔會錯過。